警察都係叫學生告佢女啊，因為銀行好狡猾、好卑鄙啊，乜嘢都做足嗰啲乜嘢所謂乜嘢嚇，雙簽邊單簽咪又做足啦，話佢有可以即係唔使通知佢都可以，佢女都有權力一個人調走錢嘅咁樣當時係咁樣耍啲警察，即係耍學生咁咧係咪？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啱，到時候必要咧，邊個部門都會去尋求幫助噶啦。嗰啲黑分子、壞分子真係好離譜嘅，乜都做得出，都捏造得出嘅喎。又話我呃咗阿浩伯一間屋，依家又呃埋個話450萬又作下係佢啲仔女嘅，又話又想呃埋，即係搞到係咪？佢咁樣即係想全世界人即係爭我嘅目的咯。其實根本上佢哋全部都係捏造出嚟嘅。阿豪生亦都根本冇屋，嗰啲屋係佢前妻嘅名，之後同佢兩個女嘅名咁樣嘅嗰間屋，真係搞笑。嗰間屋呢係三份人出嘅錢，一份係阿豪生出錢俾就寫佢亡妻嘅名一份咧係佢細女嘅錢，一份係佢兒女嘅錢，咁樣大女嘅錢喎，咁樣三份合埋嗰間屋嘅咁樣咯。咁佢亡妻一走咗，咁咪係嗰間屋咪係兩個戶名持有人咪兩個咯，佢個大女同埋細女嘅名咯。阿豪生係咪？只不過係亡妻嗰一份錢係佢出嘅啫，唔係全部係佢噶嘛。抖音其實咧，阿豪生個亡妻咧，係非常之難倒。何太太網上大數何生亡妻不是，本來以為佢哋嘅事已經告一段落，今日網民貼出呢段錄音，瞬間又引起網友熱議。其實咧，阿豪生個亡妻咧，係非常之難倒麻雀嘅，嗰啲仔女都唔湊，從細個嗰陣時都喺麻雀台度玩麻雀嘅，阿豪生喺工作翻嚟，身水身汗，連飯都未食，都仲要帶住啲細路仔，湊住啲細路仔，啲細路仔咪喊到不得了，佢氹唔掂，帶住個細路仔去揾着佢個阿媽，仲鬧死呢個豪生添啊！連埋啲麻雀友都睇唔過眼，都勸佢個亡妻話唔應該咁樣對待豪生㗎。豪生啱收工，麻煩都未食，佢係氹唔掂嗰啲仔女先落嚟揾你啫，咁樣噶嘛。發晒爛渣㗎，佢個話嗰個亡妻當時殺嗰啲麻雀添抖音